又係我啊，我係蘇少少。今日咧又係嚟到台中呢度啦。今日係中秋節，咁中秋節咧，台灣人咧就中意食燒肉嘅，就會成班人一齊 BBQ 啦。呢個習俗咧就同香港唔同嘅。我哋香港咧就會一齊圍埋一齊食餐飯，跟住一齊玩下燈籠啊，可能就咁食下月餅賞月。但係呢邊咧就會興家家戶戶都 BBQ 食燒肉嘅，尤其是食燒肉。因為咧我依家離鄉別井中啦，咁就唔會無啦啦有人同我一齊 BBQ 噶啦，所以咧我就過嚟呢度食燒肉。今次嚟嘅咧就係一間網上面又係評價唔錯，都唔少 foodie 推薦嘅燒肉啦。佢就叫做熱空和牛燒肉會所。然後咧 book 咗好幾間啦，全部好出名嗰啲都已經 full 晒啦。但係呢間都出名嘅，咁咁啱咧佢就5點鐘係有位，咁我就所以今日就早啲食晚飯。哦，咁一入到嚟咧，佢就係一個係呢啲係咪叫西式嘅建築定哥德式嘅建築？我唔識分啊，唔好意思，有冇可以矯正下我？但係佢呢度個感覺，其實我覺得有少少似酒吧，又係好有氛圍感。俾大家睇下咧，呢度仲有一個包廂㗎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成班人一齊嚟嘅話咧，就可以入嚟呢一間房食飯啦。佢感覺有少少似宮廷咁嘅感覺，係西式嘅，有啲誇張咯。佢竟然有個油畫，同埋有個士兵企喺度。佢個名好日式啦，呢度係食和牛，但係佢啲裝飾咧真係好西式。哇！佢仲有個燒咗嘅蠟燭喺度，真係一個燭光晚餐。好啦，咁坐低咗咧，我就揀下食咩先。menu 打開咗咧，佢有個套餐啦，就叫做牛享嘅，咁就唔使3000蚊一位。然之後咧，佢仲有一個豬嘅套餐啦，豬嘅套餐咧都係同價錢同牛嘅套餐一樣喎。咁我自己唔食豬肉嘅，所以咧就應該係會揀牛嘅套餐。然之後就都可以散嗌嘅，唔一定要嗌套餐嘅。嗌咗個牛享嘅，最後咁佢價錢咧就係2980台幣啦。咁2980台幣除翻開，咁個計埋匯率咧，就即係港幣700幾蚊，好靚啊，好有儀式感啊！佢有牛舌啦，有一個 A5 嘅金磚燒，有一個 A5 嘅菲力，呢個係橫膈膜，有個石頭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 A5 嘅紐約黑，好正，仲噴緊煙。然後隔離咧就係一個海膽啊，呢個係唔知乜嘢汁，轉頭試下先。然後有2隻蝦啦，佢而家咧就幫我呢個他他牛肉塔加緊呢個泡泡啊，呢個泡泡都係嗰啲儀式感嘅，都係啲分子料理啲 friend 啦，我諗係要嚟調味，但係主要咧應該係要嚟滿足我哋打卡嘅慾望。前菜咧就有3樣嘅，呢個係應該係牛嘅，唔知咩部位，跟住有個凍豆腐啦，同埋有個泡菜。我覺得佢呢度啲嘢咧，真係專係俾我哋女仔打卡㗎。即係男仔咧，通常就好中意食燒肉啦，女仔咧就通常中意咩都影下。然後咧，佢仲上咗個蘋果先㗎，佢啲半碟全部都整得好靚啊！非常好嘅就係咧，佢會有人幫我哋燒埋㗎，唔使自己燒㗎。而咧，通常我自己啦出去食燒肉嘅話咧，通常燒嗰個人其實一直都係我。我同成班 friend 出去食飯咧，通常我就係燒得最專注嗰個，因為我自己其實都幾中意燒肉。我先食咗個蘋果先，超級甜！呢個鮮蛋黃醬，再加埋呢個脆肉瓜，哇！呢度啲嘢真係好有儀式感，而且好有心機。哇！佢加緊啲海膽上去隻蝦度啊！呢個真係一個好精緻嘅燒肉餐。我要食咗個脆肉瓜先。好食啊！我分開咗佢3塊，唔想失手。但我想講佢呢度啲海膽咧，我覺得係靚嘅海膽，真係好鮮啦，一啲都唔苦啦。然之後啱啱燒出嚟嘅大蝦咧，嗰啲肉都好有彈性，同埋覺得係新鮮。估唔到呢3樣嘢加埋咁夾咯，都係好 fresh 同埋好鮮好彈牙，加埋個脆肉瓜絕對啱啱好。開始燒啦，勁吸引。佢燒完一個燒肉咧，佢又會俾個擺盤嘅喎，好有心機啊！啱啱就幫我燒咗一個牛舌同橫膈
夾膜，然後咧就配咗一個裏邊係包咗啲葱喺裏邊嘅個牛舌係，試咗牛舌先。呢個係一個比較薄燒嘅牛舌啦，其實勁有彈性啦，兼且佢又係好有牛味。其實我唔好識得點樣形容啲燒肉，但係我淨係識嗰個好食唔好食。佢燒得好老，燒得可能好嫩好生，但係呢度咧佢係幫你燒得啱啱好咯。然後就係佢嘅橫夾膜啊，試下先。雖然咧咁樣講好似好廢話啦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燒得好好。甚至乎我覺得佢可以再生少少都得。哦！哇！佢咧就建議我哋咧先將個蛋黃攪勻晒，同個飯一齊攪勻晒，然之後咧就一啖食，太邪惡啦！我唔客氣啦。呢個牛係超級嫩口，好嫩滑，佢油花好多，而且佢本身又有調味啦，個調味又係做得啱啱好啊，超級嫩滑。而個刺身飯咧就配呢個煎魚醬油，我唔知咩係煎魚，但係我試下先。然後咧就撈勻佢，試下刺身飯先。刺身飯嘅話食落就係一個正常水準嘅刺身飯，就不過不失，亦都唔係話特別驚豔。佢牛之外咧，佢仲有個絲魚鳥骨雞腿，就仲有一個雞頸肉。雞頸肉我就真係第一次食啦，唔知係咩味咧。然後咧仲有幾片生芋啦，同埋墨魚嘅。試下天使麵先。佢係辣辣地喎，有啲小辣。嗰啲松葉蟹嘅味就唔係話好出，食到比較重嘅係奶油味，夾埋啲松葉蟹同埋蟹子一齊調味咧，成個味就出晒啦。佢加咗啲蟹子呢個組合咧，令到個麵又好重鮮味。靠山藥，因為咧太多嘢食啦。咁而家試下個前菜先，我就咁估呢個豆腐應該係嗰啲少少青椒辣椒咁樣加凍豆腐。係咯，俾我估中咗，係辣辣地。燒花枝，佢連隨便燒個山藥咧都有擺盤噶咯，都會有一個咁靚嘅伴碟咯。試下個山藥先，佢好似燒得好靚咯。好香好脆啊！而且咧，我好欣賞咧，佢本身已經係有啲調味啊，即係落咗鹽、胡椒，即係有啲鹹辣辣咁樣嘅感覺。係有啲窿，但係呢啲窿咧係精華嚟㗎，絕對係有需要，唔係多餘啊！就係呢啲窿咧先會搞到好香咯，呢嚿山藥。相比之下，花枝就冇咁多伴碟，簡單啲啦。試下先。佢又係咧有晒調味嘅喎。唔怪之咧，呢度食燒肉咧唔係好使點醬啦，佢其實就係俾咗一隻燒肉醬嘅啫。即係比起出面嗰啲放題啊或者燒肉餐廳咧，呢個係比較少調味選擇嘅，因為佢全部嘢咧好多嘢都幫你醃好咗。而呢個花枝咧，佢用咗一個甜嘅醬油去醃好咗。呢度咧就係得一款醬油嘅啫，就係呢個燒肉醬油。果然咧，係每一隻牛佢都會有擺盤㗎。燒完之後，呢個咧就係 A5 菲力啦，最中意食和牛，見到啲油花閃發光，咁佢咧就話咧要推薦飲呢個玫瑰葉。咁而隔離嘅咧呢個就係金磚燒肉啊，就會係比較肥膩啦，所以咧佢就話咧要配隔離呢個蒜頭片去一齊食咧，就會比較解膩嘅。佢好重牛味啊，脂肪係偏向多少少嘅。咁我想象唔到一陣間個嚿 A5 金磚到底係有幾肥。呢個菲力勁好食咯，嗰陣牛味好出啊，而且啲肉都好嫩咯。到呢個 A5 嘅金磚燒肉啦，啲油花係閃靈靈嘅，肥死啦！不過我要食啦。佢嚿牛肉咧
應該本身都係滲咗鹽㗎啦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佢調味又係啱啱好啦，落鹽都落得啱啱好。個蒜唔知點解係甜甜地嘅喎，好得意喎。佢呢個質素有少少似出去食高級鐵板燒燒出嚟嘅牛咯。呢個餐實在太誇張啦！佢竟然咧仲配咗個烏雞湯咯，之後仲會有甜品喎。我已經好飽啦，試下個烏雞湯先。我估唔到咧個烏雞湯咧係辣嘅喎，佢又係微辣嘅喎，即係啱啱個天使麵我估唔到係辣啦，跟住個湯又係辣，有少少似黑椒嘅辣味。佢入邊竟然兩嚿大烏雞之後，仲有啲蜆肉喺度咯，所以咧佢都好鮮好甜。已經開始燒緊啲雞肉啦，仲有隔離燉緊呢個牛油啊！呢個嘅用餐時間咧係限制咗係2小時啦。我以為咧應該係好多鬆動嘅時間，但係其實唔係啊！我睇下個鐘，原來都真係差唔多食咗2個鐘，而且咧店員已經係咧一浪又接一浪好緊湊咁樣去幫我哋燒啦。佢冇停過咯，我食都食得冇停過，佢燒又燒得冇停過。呢個餐係真係好多嘢食，而且我覺得係絕對夠飽，非常之猛火啊！我知道猛火嘅原因啊，除咗本身有啲雞油之外咧，仲會將每嚿雞都去飲下呢個邪惡嘅牛油。我已經大概都幻想到佢係咩味啊，一定好香。絲羽烏骨雞腿同埋雞頸肉啊，燒好啦咁就。咁原來咧啱啱咧佢飲嗰個就唔係牛油嚟嘅，係奶酪汁。跟住咧呢個雞頸肉，店員咧就叫我哋咧試下可以點呢啲辣椒嚟食。咁點解我無啦啦講嘢開始咁慢？因為呢個餐真係好多嘢食，我真係覺得好飽好滯，我好想唞下，但係佢用餐時間得2個鐘。試下個烏雞腿，佢應該係飲咗啲酸奶酪，試下先。我覺得咧佢係有少少鹹嘅，即係唔係話好嫩嘅，食到好明顯有牛油味。OK， 呢個 OK。隆重期待雞頸肉，我真係冇試過食雞頸肉，豬頸肉聽得多，飲下辣椒食先。好得意喎！我覺得似食緊田雞喎口感，因為咧佢就咁一條仔啦，佢咬落去咧好嫩口啦，好彈牙啦，食落去係好爽身啦，又係有少少燶燶地啊，有啲燒焦味，加埋啲辣椒粉好惹味，因為雞頸肉好食，而且我覺得好特別。啱啱咧佢就話咧，如果食得唔夠飽咧，就可以叫埋呢個魔法書牛扒，又係啲勁有儀式感嘅嘢。咁點解而家變咗影呢個 iPad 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好飽，我自己食量咧最近細咗，我真係覺得飽啦，但係都影俾大家睇下咩一回事。仲有另外一個咧，菲力和牛三文治，仲有啲金箔，呢個都係店員推薦我哋要嗌嘅。估唔到啊，呢個好驚喜啊！竟然佢會有生日蛋糕俾我啊，真係有啲嚇親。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布甸啦，同埋一個可頌啊，即係牛角包配雪糕，壓扁嘅牛角包。呢個雪糕應該係曲奇味。仲要送埋呢一個俾我啊！太有驚喜啦！咁咧呢一張即影即有咧，就係佢啱啱幫我影嘅，跟住仲會有朵玫瑰啊！太有心了吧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慶生嘅好地方喎，真係好有儀式感，好有心，絕對建議台中嘅朋友嚟呢度過生日啊！真係有小驚喜。佢幫我影咗個即影即有，雖然有少少過曝啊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回憶。終於食飽啦！呢個2980嘅牛響套餐，絕對係飽到不要不要的啊！開頭咧，其實我點餐嘅時候咧，點完個牛響套餐啦，跟住咧店員咧不停咁推薦話，我覺得咧以往呢啲客人咧食完個套餐之後咧，通常都唔夠飽嘅，所以咧就推薦咗叫我再額外點下嗰個和牛三文治啦，同埋另外嗰本牛扒書，叫我話一定要點啊，驚我唔夠飽咁樣。但我想講，大家絕對要清楚自己食量啦。我就同佢講話，我再睇下點先啦，我食完個餐睇下我夠唔夠飽先啦。但結果係飽到傻仔咁咯。我覺得係大家如果嚟食嘅話咧，都係嗌個套餐先就 OK 啦，未必真係需要再額外叫其他嘢，或者可以食完個餐再考慮叫唔叫其他嘢，咁好過浪費食物啊嘛。因為真係個餐嘅份量都本身已經好多啦，而咧整體咧，我覺得個性價比係極高啦。成間餐廳成個套餐嘅性價比都係極高咯，我都推薦。如果遊客嘅話，就一定要嚟呢間度試下嘅。而且我覺得咧最值得一讚嘅
就係佢嘅服務員嘅態度啦，都係非常之好，佢勁照顧我，同埋佢真係煮得好快。唯一唔好嘅地方咧，我覺得咧佢就係限時就可以食2個鐘咧，而佢個餐係咁多嘢食咧，其實係食得比較急比較長嘅，可能想傾下偈啊，或者想 hea 下中途停下咧，其實都冇時間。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啦。我係蘇少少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咧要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要 share 出去，同埋咧希望咧大家如果有食過呢間和牛嘅話咧，都記得幫我留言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